打得㗎啦，打唔打你都得㗎。打唔打你都得㗎。嗱，通常我就有一樣唔打咧，就係呢個咁㗎啦，呢邊咁跳過去啦。但係最好呢度咧就係揾啲咩嘢掹住佢先好啲，因為掹住佢係容易做啲嘅。即係其實即係打個裂啫，冇嘢嘅。打個裂，打裂咪兩條繩嘅，一條低低嘅，一條鬆嘅。嗱咁通常我咧就係講佢揾條繩下咧，呢個掹住佢啦。咁呢個掹住佢個意思咧，即係話下低我唔俾話掹呢個滴好難掹啊。呢條鬆嘅，呢條實嘅係咪？咁我將呢個手指咧，呢個咁樣將呢個掹上嚟，掹上嚟之後咧，我拉呢個啦。拉呢個。但係而家唔係兩條繩就得啦咩，琪姐？一條繩4條繩咧，而家要變咗。而家我哋4條繩嗰條啊？唔係啊，你而家試咗變咗4條繩㗎啦喎。唔係2條。因為嗰條係多餘嘅，即係綁緊佢嘅啫。呢個俾我拉呢度，如果咁多你好難拉啊。嗱，因為如果你譬如你咁多咧，你要掹呢個好難拉，你拉唔到力啊。嗱，你咁多通常你要唔要得嘅，但係你拉呢個你要揸得好實喎。有條繩你又唔使咁實啊嘛。咁穿過啲乜呀？呢個手穿過嚟。我知啊，收埋佢，就係嘅小人手唔知點樣企。係啦，好衰係呢一樣嘢咯。佢哋穿住佢得㗎啦。嗱，呢條喐得嘅，呢條喐得嘅，係呢個得嘅，呢個得嘅，呢個手穿，呢個頭先穿過嚟嘅，呢個手放開，係啦。咁樣。咁而家嗱，呢條唔喐得啊。係啊。咁啊應該係咁樣，呢個手揸住，呢個手穿過嚟拉呢個呢條繩，翹埋佢，係啦，放呢個手。拉呢個，呢個唔放，呢個唔好放。由頭到尾都係一條喐得㗎啫嘛。係，咁呢個咧，我起翻第一步驟我就記得㗎啦。你做一條喐得一條，係啦。第一個步驟唔記得就唔記得啦。呢個唔喐得，呢個喐得。喐得就係呢個穿過去啦。嗱，唔喐得嗰個就喺梗係呢個，呢喐得咧就要呢個掹呢個喐得嘅上嚟。隻手唔識去啊，琪姐係。慢慢嚟啦，慢慢嚟。唔係咁樣㗎，唔使咁好容易嘅啫，唔使用咁鬼拗教。好容易，你試下再揸下。你係兩隻手指喐。兩手指喐㗎，係兩手指。